拍你踩單車叻啊嘛，影你啦！嗱，睇住啊，前面有啲碎石啊。係南瓜嚟㗎，嗰啲係我知道啦，係嗰啲龍眼嚟㗎。好似係啊。嗰啲龍眼太多啦，跌低落地下咧，點解？跌晒落地下啫。係啊。點解啊？都跌低落地下都冇人殺嚟，啊佢喺度殺，都係殺大龍行呢邊啊嘛，右邊啊，隔離條路好行啲㗎，行呢度好，呢度側邊係啦，側邊。嗰度咁難嘅。唔知佢冇鋪過條路咯。嗱，我哋去到蝴蝶村嘅呢度，差唔多。呢度有冇？有㗎，一路沿住輕鐵軌行都有輕鐵嘅。